Hello， 見到大家啦！今次李小姐咧特登嚟到將軍澳一個新嘅居屋個屋苑嘅，咁呢個就係超明苑呢個單位啦，咁係498尺嘅單位嚟嘅。咁我今集介紹呢個單位咧係做咗兩房設計下，呢個簡單而精緻嘅做法啦。咁我後邊呢個位置啱啱係入大門嘅位置，右手邊呢個位就做咗一套鞋櫃、飾櫃、獅子櫃套裝嘅，咁啊集於一體啦。咁呢個櫃咧係多用途嘅，咁呢個櫃通常呢個位置咧都會留翻一個換鞋啦，坐呢個位置嘅。咁呢個位置咧可以坐喺度換下拖鞋、交換鞋出門口噶啦。咁另外呢度做咗兩個櫃桶嘅，俾你放物嘅，比較方便啦。咁啊睇翻呢邊啦，咁呢邊咧呢個做法咧係由呢個廁所門口個位置開始，直去到最尾，去到呢邊個位啦。咁我轉個圈睇下啦。咁你環繞一周呢個電視背景牆同埋一個組合式嘅牆身先，由呢邊可以望翻啦。條子隔閂門、玻璃櫃，中間係特色牆，嗰邊電視櫃。其實呢兩個位置咧都可以嘅。呢邊可以放投影，呢個做咗2合1嘅電視櫃。呢邊可以俾你放投影落嚟㗎啦，呢套櫃位啦。咁呢個就真係可以放部電視位、細電視嘅，咁啊多用途做法嚟嘅。咁呢個做法咧係比較適合一個家庭嘅年輕人同埋老人家兩用啦。咁你要睇大屏幕嘅時候，一塊個投影一放落嚟就搞掂啦呢個位啦。咁啊睇翻呢個房啦，咁呢個房我哋都係做咗隱形門啦。咁推開門後邊係一個房嚟嘅。咁呢個房啊比較簡單啲嘅做法啦，可以睇翻啦。嗱，呢度就係做翻一套嘅，出邊就背景嘅牆身嚟嘅做咗啦。咁就係電視櫃位置啦。咁呢套櫃咧係做咗入邊係套衣櫃嘅。咁衣櫃係兩用對調，上邊衣櫃，下邊就俾咗出邊電視櫃位用嘅。咁呢個單位就冇做床，由於呢個俾小朋友嘅活動區嚟嘅，所以呢度就冇做任何嘢嘅呢個。咁啊，我就行翻出嚟呢度睇翻呢個位置同埋廳啦，呢個位都好闊，望一望前邊嘅廳呢個位置，聽我前面呢個位係好舒服嘅，一拉到盡晒呢個廳，飯廳、客廳，無論你家庭影院都好，呢個靚位真係正到爆嘅。咁啊嚟翻呢個房嘅位置嚇，咁呢個房嘅位置本身個尺寸呢個位咧就比較闊啦，咁呢度就有1.15米，接近4尺闊嘅，但係我哋唔需要個門咁大啦，咁我哋就用一個裝飾櫃、玻璃櫃。就做咗呢個位置啦，就將個房嘅門口嘅位置就收窄咗，正常個房嘅門尺寸嘅啦。咁呢個房咧入邊就做咗一個套裝嘅4尺床，大衣櫃到頂係7尺衣櫃，哇超勁啊！呢個房全部量超高啊！咁啊睇翻呢個房啦，入邊嘅床啦就做咗一套啦，同埋書台都做埋噶啦。咁呢度全套齊嘅，呢個主人房嚟嘅。咁呢個房咧個空間就比較舒服，比較大嘅。咁啊出翻嚟嘅廳咯喎，睇翻我哋廁所呢邊啦，都係做咗一個簡約嘅做法啦。廁所睇翻我後邊呢度咧，就做咗一套簡單而齊全嘅廁所嘅浴室櫃啦，上櫃啦、鏡櫃啦、浴室櫃全部齊啦，乾濕分離區嘅浴屏啦，呢啲位置下，咁我哋都做埋嘅，咁啊做晒成套呢個啦，咁呢個方便得嚟，既又好用，又唔會整濕所有地面啦，乾濕分離區，咁啊嚟翻出邊呢個轉翻過嚟廚房啦，呢個廚房比較藍色天空 feel 啲嘅，淺藍色廚房，白色石面喎，你又會唔會中意呢套廚房呢？因為呢個女主人同小朋友係非常之中意藍色嘅，所以呢個藍色的天空廚房，咁呢個都係做咗 L 型設計嘅廚房嘅做法啦。咁我哋都係通常用一個正常做法，都係爐頭油煙機呢邊啦。嗱，呢啲筷子、匙羹、叉啲櫃桶啊，呢啲都做齊晒嘅。咁啊，另外天花都可以做埋啦。咁如果你中意呢個單位簡單而有大方嘅做法，你可以聯絡我哋嘅。咁我哋26條線都可以隨時聯絡我哋李小姐，為你免費上門度尺、免費設計。記得打俾我哋公司，隨時我哋會派專人上你屋企傾翻你自己心目中最理想嘅設計方案。咁呢集就唔多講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